大家好啊！全心揚升333，我哋繼續同大家見面啦。我係 Jonas，我係 Mario，我哋繼續有一位朋友啊，Rebecca 同我哋一齊分享。Hello，大家好。Rebecca 咧，上次講嗰個話題咧都好有趣味嘅，可唔可以係繼續喺你講一講你嘅感受咧？我個疑惑就係 purpose，好似大家都喺度尋找緊我哋人生嘅 purpose。究竟我哋嚟呢一度係有啲咩嘅任務喎？咁點樣好似真係好清晰，覺得呢個就係我嘅任務，而我要專注咧？我哋喺唔同階段好多時都好似遇到呢個困惑。係啊，其實每個人都有個 life 嘅 purpose 啊，或者係 life 一個 mission 啦，但係每個人都唔同嘅，所以我先話經常同人講嘅得着就係我哋有自己各自嘅任務。我哋即使係同級或者係學埋同一樣嘅嘢啊，但係我哋係各有自己嗰個嘅目標啊，所以唔需要同人哋去對比，就我哋自己做自己一個啊。咁呢個都係一個要練習嘅一個心得啊。呢個係真嘅，真點解咧？實在我哋個個好似阿 Rebecca 頭先講，係 oneness 係啱啊！我哋個個係一個 oneness 啦。個問題喺邊度啊？如果我見到 Rebecca 或者見到第二個人係有一個特色嘅嘢嘅，意思話 reflect 緊俾我咧，我都有呢個特色。如果我撞咗個人係做啲行為係好唔好嘅，咁我有冇啊？我都有。咁樣佢或者想話俾我聽，咦，小心喎，你要解決呢個問題喎。點解佢會發現喺我前邊咧？係通知我嘅實在。如果我覺得唔會 judge 佢，唔會話 comment 佢個問題，如果我係送個 love 俾佢啦，咁樣我就會明白，咦，呢個嘢我都要清喎，我又可以幫個人咯。唔係話如果我見佢打個人，你唔理佢，哎呀，應該要做啫，梗係唔係啦，我都擋住佢先啦。跟住咧，你就要 forget 呢個件事。咁呢個叫做乜嘢啊？Let go。我哋要 let go 我哋嗰啲問題，或者 let go 你個 feeling。如果你係激咗你啊，或者有時我哋聽啲嘈話，我哋會感覺，哇，整到你好懵，你又要去諗 why。係呢個其實係一個高端態俾你去學識你個 lesson。呢個實在咧唔係嗰個 problem 嚟嘅，呢個係一個 symptom of your disease。如果佢係一個 symptom 上面個 disease 咧，即係 where is my problem？你要問 where。如果你係我話 symptom 係啊，我有病啊，我斷咗個骨啊，痛啊嘛，個痛咧係個 symptom 啫嘛。點解嗰個噪音咧整我乜嘢？我要睇 why 我有呢個 pain，原來個 pain 咧係為我個骨斷咗。So where is the problem？個根源你要去你個 problem 嗰度。如果你咁樣做到咧，你就會解決你好多 life 嘅問題。所以我哋點解有咁多嘢問題啊？又話腰骨痛啊，又話唔知點解病咗啊，跟住又有咗 cancer。Where is your problem？其實個根喺邊度係最重要嘅。所有我遇到嘅事情，最終嗰個根源喺邊度？即係你往嗰陣時候啲身體會出現咗啲毛病嗰啲咁樣咧嚇，係反映到我哋喺條路上嗰度一定會出咗一啲嘅走歪咗一啲啊，走歪咗呢個 body、spirit，即係佢其實係一個提醒嚟嘅。係啦，無論我哋你話剛才講係咧手痛啊、筋骨啊或者頭痛咁樣，細嘅或者大嘅，都一定係同我哋而家行緊一條路啦，出咗少少異狀咧係有關係嘅。能量上點解你會病？首先係你嗰個 thought， 你個念產生咗呢個 frequency， 堆積咗喺你嘅 body 個 energetic field 嗰度，跟住慢慢再呢個 frequency 慢慢放大，令到你個 body 開始有 symptoms。咁你話嗰個病喺邊度嚟？同埋我哋好多次唔係我哋聽啊，佢嗰個宇宙咧想通知我哋好多次。我頭先講開頭你話，我哋個 life 係 focus 咗喺呢個地球，我哋冇開我哋去個 universe 嗰度，所以咧
我哋聽唔到啊！我哋冇呢個習慣，佢實在同我哋講咗好多次啦，佢哋叫咗我好多次，但我哋淨係掛住你敲極門都掛住唔應門。做第啲嘢啊，第啲嘢緊要啲啊，唔知乜嘢啊，或者掛住你自己啊，咁樣你冇時間諗你真嘅 life，你個真嘅真正嘅 universe，需求你個 universe 係啊，你個心你個 heart，所以你就有一個問題，所以點解你個 spirit，你個 mind 同埋你個 body 咧唔係一個直線 ，no alignment，佢分開咗，所以有呢啲 demonic things。咁佢有咩方式俾你明白啊？病咯，你病你就感覺到啊，感覺到因為身體佢要病 stop 你冇。錯，嘿，紅燈係 red light I'm 啊！ here，即係話咧身 not 係啊，身體有病啦，唔係真係有病，而係話你個 thought 或者係咧你嘅念啊嚇係走歪咗，出咗啲嘅問題。亦都咁所以其實喺你個身體呢度啊，係一出現一個嘅警號啊，亦一個都係 warning，亦都係一個 hello，我喺呢度係啊啊！你睇下塊你鏡，睇下我啦你咁 check 下先，你 check 下先。係出咗少少問，你睇一睇我咁樣，其實佢引起我哋自己嘅注意啊。咁所以係其實治嗰個其病實係一個咧， notice 嚟嘅，係，所以我係認同嘅，即係如果治嗰個病啦，唔係喺藥物嗰度。係喺個心度。冇錯，係一個心嘅，即係個心念咧，你係完全可以改變嘅。尤其是最頑固一啲嘅 cancer，真係一 cancer 唔係食藥或者唔係用一個嘅唔係啊，我醫哋療或花療可以治到。我哋其實 energy healers 咧，對於 cancer 咧，我哋都做好多即係成個 body 嘅清理。裏 easy 面係啊，Antonio 一定知 very easy。我啱啱呢個禮拜就做咗好多呢個呢個禮拜。 Antonio 好多經驗呢個，識咗救咗一個女仔啦，佢3個月前佢哋個 family 揾過一個好 rare 嘅 cancer 喺個 vagina。咁咧，我第一個嘢叫做佢哋啦，係 Don't talk about this situation，嗯 feel pity。佢個女啊，佢個 grandmother 話：唉，好陰公啊！我叫咗佢個仔啦，Don't put this on the Facebook，Don't write this。你想嗰個人有 pity，你仲整嗰個問題冇錯，未必唔好加重佢，冇錯，係啦。咁你要做乜嘢？如果你想聽，如果你信我咧，take all and concentrate。你個女或者你個 granddaughter in good health，healing 係一樣。佢哋咧就好擔心啦。第二個月咧話佢嗰個咩 spread 咗佢個 liver，平時你去到 liver 咧係發炎嘅。嗯嗰啲醫生咧，佢成日要講啊，做好多乜嘢。我話 no problem，OK。我去佢度啦，好得意嘅。佢一見我咧，佢個成個人，我問佢你信唔信我？揸住我個手，我淨係望住佢，幫我做少少。跟住我都有 in another prayers，prayers is very powerful，係一個 mantra 嚟。嗯咁咧我就幫咗佢做多個月啦。去咗香港啦，嗰啲醫生話stop 咗喎。我哋可以做嗰個 operation 啦。同埋個 liver 嗰度都定晒喎，都覺得有啲。我嘅即係減佢係咪啊？第3個月啦，就佢哋話做緊嗰啲 therapy、chemotherapy，乜嘢都減晒。咁呢個 last month 啦，佢要做多2次嗰個 MRI 啊，嗰啲乜嘢，我嚟睇啲嘢 O 唔 OK？佢話OK 喎，冇嘢喎喺度。咁啊 last Sunday 做咗 the last one，話剝晒嗰啲 tubes 啊，剝晒嗰啲，佢要食啲嘢唔使食啦。Why？ Why this 係我唔係話講緊我咧，係我成時都話個天俾咗你 because you believe。你 believe 仲有就學識冇咗錯，個信念 belief 咧都唔夠，your focus，more important your faith。好似我講咗一次㗎啦 ，believe 有個古仔我講過一次，我可以依個 building 去第二個 building 好高嘅，揸我一個 BB 仔過一個線。You believe 我過到嗰陣你拍手掌，very good。而家我話俾你個仔我過去個。你話唔得。Do you believe？爭乜嘢 faith？嗰個信念 Where is your faith in your heart？一切都係個信念，你信
就可以見到。所以你可以做到好多嘢，但係我唔係叫你唔好睇醫生喎。我唔係醫生嚟，唔係叫你don't need。But we can do a lot of things if we have faith and we project and see how do you want to be。Antonio，你講多少少啊？我諗好多人都有興趣。咁你同呢一個嘅 patient 其實做咗啲乜嘢？除咗你叫咗佢有一個嘅 faith，一個信念，你實在有啲同佢 Believe 做啲乜 faith and you can feel， 你可以 feel 到嗰個光嗰個 light 咧入你度嘅。實在你個 kingdom，you go to your kingdom in the heart。Where is the kingdom in your heart? In your heart。如果你喺你個 heart，你個 kingdom 入邊咧，you have everything。Very simple，no trick，冇乜嘢，you do it，try。你問我，哎呀，我冇氣啊，佢話咪跑咯，練咯。係唉，我想唱歌，我唔係好識嘅，咪唱咯。唱到識為止。 Do it。你想學吉他，彈吉他。You want to love？Love more，love more。Feel love，give your love from your heart。Very simple，just practice。所以改變咗個信念啦，增強嘅信心係改變一切，真係會改變一切。我哋即係往往咧遇到一啲所謂逆境都係受住我哋嘅自己嘅信念，都係咁樣框住我自己，不停咁樣重複咁樣。最緊要係 don't comment，don't just，don't criticize。 Yeah。呢個 3 point 係好緊要。點解咧 ？If you do this， 你仲落。同埋如果你話，唉，有咗個問題，啱啱好又嚟第二個嘢啦。Why？ Ask why。 This is symptoms。Why？ Where is your problem？ Yeah。係啊，即係其實背後係一個恐懼。即係佢係每一個問題，其實係令到你見到你需要解決嘅嘢。唔係你解決，好多人係解決呢個 symptoms。你可以食藥，你有解決呢個問題咩？係啊，個 symptoms 你冇做過痛，但係佢去個根本喺邊度？你冇 resolve 你個問題，佢一樣會出翻嚟嘅㗎，會出翻嚟。你有 cancer，cut 咗嗰度，有可能你有個 cancer 去第二度。去第二度。Why？ 直至咧你係真係會感悟到一個道理出嚟之後咧，冇錯。嗰樣咧你個身體就會即係不藥而愈。仲有一個問題啊，仲有一個問題好大㗎，但係 maybe this one can talk about the next time。Ego。Oh yeah，呢個係超級大嘅一個 topic。係呢個 ego， 你個 ego 影響你得好犀利。係啊，我哋一直都受到個 ego 影響。我哋係個 life， 但係唔係話唔好喎。你要點樣去用？唔係話唔好喎，我唔係話 ego 係一個唔係。如果你識用你個 ego， 同埋你識用你嗰個我話 brain 你個 logic 咧 ，logic 係唔好㗎。我哋最慘係成時諗個 logic，哎呀應該咁。如果你識用佢咧，佢係個好嘅 tool，但係都係一個好多嘢講。係 ego 就係我哋個小我，其實我哋每日都同我哋個小我要互動。你個假身份，冇錯，呢個身份呢呢個係假身份，唔係你個真嘅身份。所以我哋 attach 咁多嘢 ，attach material things，attach 咁多嘢 ，because of our ego。呢個驚死嘅。但係當你真正去到一個定嘅位咧，你去到某一個程度嘅時候，你會感覺到其實個 ego 係 illusion。但係呢個當然佢冇 present time 啊嘛，ego 冇 present time。呢個好 living past or future。你可以 live 你個 future 咩？冇可能。你可以 live 翻你個 past 咩？過咗啦。當你強化咗自己一個部分咧，呢個就慢慢佢就會變翻縮細。同埋有一個好明顯嘅特徵，當你了解到呢一個 point 嘅時候，你會好感謝你過去所經歷嘅所有。冇錯，就係為今日為將來咧，係唔係？因為你真正會，你唔需要特登去多謝佢，但係你自己個心會有一個感恩嘅心。哦，原來如此，原來以前做嗰啲係好有關聯嘅。係啦，原來係咁嘅，因為你真正見到啦嘛，亦都係你真正學識咗個課題啦。所以冇嘢係偶然會發生嘅，冇嘢係意外，冇嘢係。
你所往過往嗰啲嘢完全係有因為關聯嘅。係一個 journey 嘅，係一個旅程。其實人生你過到嚟，你個 soul inclination 過嚟係學習。所以我哋今日我哋四個人咧放埋一齊都唔會有偶然嘅，係咪？都係最好嘅有原安排。因嘅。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我好中意 Tony 頭先講，我哋 don't comment，冇錯。 don't Judge judge， Don't don't criticize。 criticize。我覺得咧 judge 同 criticize 呢兩個咧，好多人而家都開始意識到，即係呢個係負面，無論係批判啊對自咁樣己或者對其他人。但我覺得而家嗰個社會咧，個社群咧，仍然係好中意 comment。非常多係啊。呢個咧其實都係幾 negative 嘅。嗯即係好似咩都要講聲，即係你見到人哋又叫人打電話上嚟講啊，呢樣其實都係好 negative 嘅。如果係實在幾時呢個 negative 嘅，其實我覺得背後啊係一個大大小小嘅恐懼感，其實係個support 住你講。其實個 fear 同埋個 control。冇錯係一個 fear。嗯因為好多呢啲你所講嘅情況係一個現象式嘅情況，但係對於我哋每一個 individual 一個個人嚟睇，其實唔需要。實在好多人其實講呢嘢同埋 ang，佢講第啲人咧，佢係 reflect 緊佢自己個問題。係啊，呢個非常之係啊。係啊。佢唔係講緊嗰個人，佢係留意咗個，但實在咧係佢自己。佢係 reflect 緊有呢個問題內在嘅。因為佢一定係發生緊相同嘅嘢喺佢自己身上。佢唔識，係啊。佢唔想講係佢啊。咁啊，佢咪倒咗俾你啦。係啊，同埋佢個 point of view 咧，佢一定覺得啊，可能佢根本呢個唔知個全局係點樣嘅時候，佢就係見到一個 corner，佢就會講啊，係咁咁咁。咁但係其實嗰件事喺唔同 angle 睇係完全唔一樣噶嘛。exactly。同埋真正點解要發生呢件事，佢亦都唔知道。所以我哋每日咧都要一個字咧，就係要修啊，即係修行嘅修就係變咗學習啦，一邊去感知佢啦，係咪啊？其一邊去實我成日話修行冇其他嘅， Feel 淨係 good 修你個心就夠。修心冇錯。冇你記其他。住做緊 yoga，feel good，stay in your moment。feel good，feel 個 moment 做個 yoga，都係一個 meditation。好啊，我哋下一次我哋繼續修，好冇？好。好啊，拜拜各位，拜拜。拜拜。